身為一個野孩子咧，最中意呢啲森林、大自然嘅地方啦。呢個地方咧，除咗係大自然之外咧，仲可以做好多唔同嘅探險啊！之前我哋就係溪邊啦，玩水玩得多，而家我哋要上山啦。不過唔係行山。呢個位於壽豐鄉嘅探險森林，佔地5公頃，為嚟呢度玩嘅朋友仔提供滑索啦、繩索啦、空中吊橋、飛檐走壁等等咁刺激嘅體驗。思婷，睇你上一集嘅氣勢，做女泰山啊，應該難唔到你啦。呢個地圖好似幾簡單啊嘛！嗱，玩所有嘢咧，安全最重要啦。右手一個圖，左手咧就要2個手套啦。帶埋第2個先，因為咧啱啱教練就話啦，左手咧係要嚟剎車嘅。好，帶好啦。咁呢個地圖咧就係呢個探險森林嘅成個地圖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分2種嘅，一種咧就係全日嘅，咁第2種咧就係半日嘅。咁佢嘅唔同咧就係全日嘅咧，佢會加埋有啲比較難啊，譬如呢個跑酷場啦，或者有啲係比較難嘅，就會屬於全日嘅。咁喺呢個樂園入邊咧，就有25個平台啦、16個 zip line 啦，同埋12個吊橋嘅。咁啱啱導演就同我講咧，呢個跑酷場咧就係最難嘅。咁佢就覺得咧，我係做唔到嘅，但係我都覺得我有可能做唔到嘅。不過做人要勇於嘗試，係咪先？好，我哋就玩全日啦。哈！呢啲嘢難唔到我。我啱啱就同教練講過，我咧一嚟咧就可以有高級嘅開始。嗰啲咩訓練啊，或者BB 玩嘅嗰啲咧，我就唔玩啦，我就高級嘅開始，我哋即刻開始。你睇下幾簡單，係可以喺上面跳舞噶。但係雖然玩，安全措施咧一定要做得好。好啦，我而家咧就即刻開始挑戰12種唔同嘅關卡啊！好簡單啫嘛，哇，厲害厲害啊！野孩子果然唔係浪得虛名啊！思婷行繩索啊，行到好似輕功水上漂咁樣咁輕盈，係爭在咧冇試下合埋眼玩咁嘅咋。不過新手再好，注意安全第一咧，先至為之首要。嗱，我絕對懷疑啊，思婷你其實之前係有練過㗎嘛？最前面嗰10關，你竟然唔使10分鐘就玩完？咁啱啱教練就講過啦，佢哋教練級嘅人玩咧，就 total 過12關係要用12至14分鐘嘅。但係咧，如果普通人嚟玩嘅話，就大概需要40分鐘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想挑戰下，我可以喺幾分鐘之內完成呢12關。11關開始。哇！其實咧，呢個就係我第一次玩呢啲咁樣嘅探險啦。咁我一陣咧就要再繼續挑戰我嘅極限啦。教練出發吧 ，Go！ 最後嘅第12關係由好多嘅滑繩所組成嘅，對畏高嘅人嚟講啊，需要少少膽量咁啦。但係思婷咧，可算係女漢子之中嘅表表姐啦。個驚字啊，從來都冇喺佢嘅字典出現過。呢啲完全唔需要出力嘅滑索關卡，對佢嚟講啊，easy啦。我卡住了。導演好衰啊！一定係導演指示㗎。將我留喺中間唔緊要，可以自己爬翻去噶嘛。咁我係野孩子啦，你唔信啊？自己爬翻去。啱啱咧，我嘅12關咧就係大概25分鐘就完成啦。咁教練咧就覺得我係一個好勇敢嘅女仔，所以而家就要加碼啦，而家就要跳呢個直接咁樣3層樓嘅高度咧，就咁跳落去啦。又係我最中意嘅刺激啦！我要跳啦，拜拜！我要跳啦！等下，贏！呢啲唔
唔係好快嘅嘢咧，對我嚟講咧係舒服㗎。我要玩多次啊！我可以再玩一次嗎？呢個森林體驗對思婷嚟講啊，簡直好似天堂咁美好啊！思婷仲話之後要帶多啲朋友嚟玩，一齊挑戰下新紀錄。睇到咧，我心都痕埋，真係好想嚟跟佢一齊練下膽量啊！不過玩咗咁耐咧，支能量棒我相信佢都跌跌地噶啦。思婷，不如帶大家去食下飯，叉下電啦！